今集我去咗由布院啊，睇咗好似仙境咁嘅金輪湖神墓，仲去咗我好想去嘅吉卜力小鎮，食咗好多唔同嘅小食啊！希望大家鍾意我嘅影片，睇到最尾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斯。今次卒之有時間同屋企人一齊去九州旅行啦。我哋全部人都係第一次嚟九州嘅，所以心情都好興奮，去咗好多唔同近郊嘅地方玩啊！我哋搭咗3個幾鐘頭機就到咗福岡機場。我哋租咗由布院嘅 Airbnb， 所以攞咗車就直接喺博多揸車過去。我哋揸咗個幾2個鐘頭車就到咗啦。我哋今晚要早啲瞓，預備聽朝要一早起身。今朝我哋就一早起身去睇金輪湖神墓，泊好車嘅時候大概係7點鐘左右啦。睇神墓最佳嘅時間係10月份至3月份，朝頭早日出至到8點鐘，大家要留意下。行咗冇幾耐，金輪湖就喺我前面。大家又覺唔覺得好似仙境咁呢？其實我哋今日都好好彩，因為神墓唔係話有就有嘅，都要睇天氣。如果朝頭早唔夠凍或者風大少少，啲霧就冇咁靚，甚至乎唔會出現。我而家睇返都係覺得好靚，都係好值得咁早過嚟。跟住我哋晏啲就過返嚟湯之平街道附近一帶行下，同埋掃街食下小食。泊好車好快就行到落嚟啦。呢度兩邊都係一啲小屋嚟嘅，基本上係由布院最熱鬧嘅街道，有得買有得食，真係行2步就想停低買下嘢食下嘢啊！不過要提下大家，呢度啲鋪頭大概5點鐘左右就閂，記得早啲嚟。大家又會唔會想慳下啲腳骨力，坐下人力車觀光？如果大家都想坐低食下嘢，橫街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可以選擇。跟住我哋就行到嚟 Snoopy 嘅精品店。如果大家係 Snoopy 嘅 fans， 記得去睇啊！另外又有 Miffy 嘅精品店，大家又會唔會係 Miffy 嘅 fans 啊？跟住我哋就行到嚟昭和館。昭和館係復刻50年代嘅街景嚟㗎。大家又想唔想睇返50年代日本嘅面貌？裏邊仲有一條昭和年代嘅街景可以入去拍攝，不過要另外俾入場費嘅。另外鋪頭裏邊仲有一啲懷舊零食同埋玩具添㗎。跟住我哋就行到嚟吉卜力小鎮啊，簡直真係去咗童話世界咁啊！見到有好多唔同嘅小石屋，其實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主題㗎。呢一間係賣 Harry Potter 嘅精品。如果大家係 Harry Potter 嘅 fans， 又睇下會唔會入去揾到你哋想揾嘅嘢。呢度有好多唔同嘅位置都可以打卡，每個角落都可以影到好靚嘅相。跟住我哋就行到飄零燕呢個主題區，大家有冇睇過呢套卡通片啊？我嘅童年回憶啊，即刻翻晒嚟啊！
呢度仲有真嘅羊，可以買飼料餵佢哋。跟住我哋就行到嚟富士食品啦，呢度係專門賣新鮮水果㗎。嚟到日本梗係食士多啤梨啦。我哋買咗2隻士多啤梨，一隻係紅色，一隻係白色。我哋買呢隻士多啤梨，佢係好大粒㗎，望落去係好新鮮，食落去嘅味道係甜中帶少少酸嘅，好好食啊！而家我睇返啊，都好想再食啊！呢隻白色嘅士多啤梨係叫淡雪，等我試下先。呢一個清甜啲，好好食。哇！呢個蘋果好特別，佢個甜度係甘蜜甜度，我打算買一個嚟試下。佢呢度好好，可以幫我哋切埋洗埋，可以喺度即刻食咯。唔使帶翻去酒店啊，或者住嗰度食，好快就已經切咗出嚟俾我哋食啦。佢仲有牙籤添，都好甜嘅，好多汁，一路滴緊出嚟啲汁。大家都可以嚟呢度試下即食水果。另外，我哋仲食咗呢個好好食嘅可樂餅啊！包咧，佢唔係好油啦，佢炸到好脆嘅，同埋咧佢嗰個芝士咧係好好味，好拉絲芝士啦，同佢咖喱好濃郁嘅個味道，咁所以撈埋咧個口感好好食嘅。呢個我都推薦大家可以過嚟食，400 yen。跟住又食咗網友推介嘅期間限定雪糕，其實佢係好似雪米糍咁嘅，但係佢個皮咧係硬啲、韌啲。呢一個咧似我哋食雪糕嗰個空，呢個都可以試下嘅。如果嚟到想食雪糕，跟住我哋就行到嚟人氣小食半熟芝士蛋糕嘅門口。哇！嚟到嘅時候啊，已經係超多人啊！我哋排隊排咗差唔多20分鐘先至入到去買啊！佢有熱同埋凍嘅，我2款都有買嚟食啊！熱嘅咧，食落去一入口就即刻溶，質地好幼滑，同埋佢好 creamy， 好有奶香味㗎，好似食緊溶緊個布丁咁㗎。凍食咧就好似食緊芝士雪糕咁嘅，個芝士味係再濃郁啲嘅。我覺得凍同熱都係咁好食嘅，睇下大家係中意食凍定熱。另外，我哋仲食埋人氣超爆燈嘅烤香菇，佢哋嘅菇係每日新鮮摘㗎。我哋足足排咗30分鐘啊，決定咗要邊隻 size 排到埋去，你揀咗攞俾店員，店員就可以俾師傅幫你燒㗎啦。有2款口味可以揀嘅，一款係牛油，一款係芝士。我就嗌咗芝士味。咁見到師傅佢會擠啲豉油，再加啲芝士上去，同埋佢用炭火燒係好香㗎。哇！我哋食起上嚟嗰時個菇係好 juicy， 好新鮮，芝士味同埋豉油味加埋係鹹鹹香香，係好好食㗎。希望大家鍾意我今集嘅分享啊！下一集我哋會繼續帶大家去玩轉九州，去咗超大型嘅九州動物園，同啲野生動物近距離接觸。揾到一間隱世嘅燒烤店，我哋仲去埋九重夢吊橋，喺高空睇靚景。記得睇下一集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如果大家鍾意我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，仲要分享埋俾朋友啊！多謝你哋嘅收睇。